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坤啊！咁今日咧又嚟到呢一個電腦節啦。咁尋日咧傳媒導覽咧，我已經同大家去大概分享過場內有啲乜嘢嘅優惠產品啦。咁但係尋日啦，咁大家都係佈置緊啦。咁其實好多產品好多嘅 booth 咧都仲未 ready 去俾價錢大家睇嘅。咁所以咧今日我又嚟到現場啦，咁同大家去分享一下究竟而家電腦節第一日啊有啲乜嘢嘅產品優惠推介嘅。咁而家我哋即刻入場去睇下先 ，Let's go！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已經入到去呢個電腦節嘅現場啦。咁我哋咧見到而家其實現場咧都算係人山人海嘅，咁都相當之多人嘅。咁我哋而家咧同尋日一樣啦，咁都係由最右邊咧去睇下有啲乜嘢嘅 booth 咧係有搞一啲優惠嘅。好啦，咁我哋入場去到最篤啦，咁都係尋日咁樣咧，係 CSL 啦同 Honor 嘅。咁我哋見到咧側邊係 CSL 有個舞台咁樣，類似一個舞台仔咁樣咧，就喺度介紹緊 Honor 最新嘅摺機啊 Magic V6啊。咁現場啦都有 model 姐姐啦，咁樣就去俾大家去影下相嘅。但係佢可以做到個效果就係話，我哋用一架車，而佢哋現場咧都有個 area 啦，去俾大家去體驗下呢個 F5GA 一個超級寬頻嘅網速測試啊。咁你見到咧，佢面前咧就有一個 Honor 嘅 Magic Pad 4啦。咁佢順便都賣個廣告啦，咁就係 Magic Pad 4咧16GB加512GB咧限量4件啊，6299現有客戶價。咁佢上面咧就連咗呢一個 CSL 嘅 WiFi 啦，咁然後咧就可以做個一個 speed test 嘅測試嘅。咁你見到佢個下載速度同上載速度咧都高達呢一個2000 Mbps。咁呢一個速度咧咁都相當之誇張嘅。另外側邊都有啲 Linksys 嘅路由器嘅優惠啦，咁佢俾大家去 show 咗出嚟嘅。咁今次 CSL 嘅 booth 咧，咁佢係擺咗好多嘅 Honor 嘅產品嘅。咁佢有手機啦、平板啦，同埋電腦嘅。另外仲有耳機啦、手錶啦等等啊，仲有風扇啊。咁我哋見到啦，咁佢成個 area 咧，咁大部分咧都係 Honor 嘅。另外今次喺 CSL 嘅 booth 咁都留意到有一啲比較特別平嘅優惠啊！咁原來咧喺現場即場咧去裝任何嘅 5G plan 啦，或者裝一啲家居寬頻嘅 plan，譬如2500 Mbps 嘅家居寬頻啦，咁你只要68蚊啊，咁就可以去換到呢一個氣炸鍋啊！佢原價咧668蚊，佢而家68蚊就得啦。咁仲要係有1年保養添嘅。咁我哋今日見到呢啲優惠咧，喺我哋尋日過嚟嘅時候咧係未見到有嘅。咁而家咧就終於有一啲特別嘅優惠出場啦。好啦，咁尋日講到啊 N17至 N19咧，咁就有呢個 Before Travel 嘅儲值卡啦。咁佢都有唔同國家嘅選擇，可以睇下價錢嘅。咁尋日講到啦，買2送中國電話卡，咁買3送啲乜嘢咧？咁你見到佢今日咧都係空白嘅。咁究竟係送啲乜嘢咧？就係其實係送呢一個啊。咁佢咧就有一堆嘢咧就擺咗喺張台度。咁如果你買3咧，咁就可以喺張台上面呢一度咧揀其中一樣嘢嘅禮物。咁如果佢哋送晒之後咧，就會補充新嘅禮物。咁所以咧啲禮物係不停咁變嘅。咁大家就好似抽盲盒咁樣啦。除咗日本、韓國同埋台灣啦，仲有中國啦、歐洲啦、澳洲啦、新加坡、馬來西亞等等嘅。咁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價錢，睇下你幾時又要去旅行啦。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去入手嘅。另外仲有抵到黐晒線嘅電話殼啊，30蚊一個啊，100蚊5件啊，即係平均20蚊一件，相當抵玩。仲係 Tory 喎，有牌子喎，唔係渣嘢。如果對投影機有興趣咧，咁呢一度同場咧，咁都有一個投影機嘅優惠嘅。咁價錢咧直接睇單張。現場都可以有 demo 啦，去睇下個效果嘅。轉個彎仲有電子門鎖嘅優惠啊！咁價錢咧，咁大概係3499蚊，或者有1999蚊嘅選擇嘅。另外都有啲 IP cam 嘅優惠啊，咁149蚊都有嘅。M11至 M14咧，今年咧蘇寧都有擺 booth 嘅，咁佢就擺咗好多唔同嘅電腦產品啦，譬如有 Dell 啦等等嘅。另外佢都有唔同嘅桌上電腦選擇啊。
不過就咁睇呢個 booth 咧，主要咧應該蘇寧咧係同呢個 Dell 合作，所以成個 booth 咧都係 Dell 嘅產品嚟嘅。咁佢有晒嚟電腦啊、桌機啊咁樣。Dell 15啊 ，i3 處理器4679 ，i5 處理器5269，咁呢個價咧係咪抵玩咧？咁如果你係耳機發燒友嘅話，咁 M17、M18咧，咁佢都有一個耳機嘅一啲booth啊，咁就係 Sennheiser 嘅耳機啦。咁佢有一啲頭戴耳機啦，或者真無線耳機嘅唔同嘅選擇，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啲優惠。M19 至 M20咧，咁嚟到呢一個 TP-Link 啊。咁其實講到呢一隻5G 嘅 WiFi 蛋啦，其實我哋之前咧會寫文去介紹過嘅。咁其實呢一個 WiFi 蛋咧，我都覺得係相當之好用嘅。咁佢原本咧佢個賣價3299蚊，咁而家會場優惠價咧2699蚊，仲要送多一嚿原廠電啦。咁佢呢一個 WiFi 蛋最大賣點啦，咁就係可以隨時換電嘅。咁你可能佢而家送多一個原廠電，你就變咗有雙倍嘅續航能力，咁相當之唔錯。咁你都可以睇下呢一個真機，梗係相當之靚仔嘅，方方正正咁樣。咁 TP-Link 後邊咧係 SmarTone 啦，咁其實我哋尋日嚟嗰陣時，佢哋未做一個 settings 嘅，咁但係而家咧佢基本上咧已經 set 好晒啦。咁佢仲有一部機啦，佢係有一啲 Pokemon 卡喺入邊㗎，咁佢係一個會場限定啦，咁佢登記指定嘅計劃咧就會送呢一個 Pokemon 卡包啊。咁對於中意玩 Pokemon 卡嘅嚟講咧，咁呢一個可能會吸引到你都唔定啊。咁除咗 Pokemon 卡嗰個 gimmick 嘢之外咧，咁其實佢現場咧都有其他嘅優惠嘅。咁例如咧有幾個限定優惠，譬如你5G 上堂啦，咁送呢個 Smart Pass，咁可以你嚟緊有啲新機出嘅時候，咁你可以有快證嘅。咁同埋亦都會送一啲超市禮券啊。特別係人氣嘅計劃啦，179蚊嘅5G plan 啦，咁佢就包一個60G 嘅5G 數據啦，同埋4G 嘅中國內地同埋澳門數據，咁亦都會送1400蚊嘅手機禮券啦，同埋有 Smart Pass 嘅出機快證啊。而如果你本身唔係 SmarTone 嘅用家，嚟到呢個會場咧，去用呢一個指定嘅5G 月費計劃咧，咁亦都會可以攞到呢個350蚊嘅超市禮券。咁就算你新登記一個家居寬頻嘅計劃啦，或者家居電話咧，亦都一樣係會送呢個超市禮券嘅。另外咧，所有嘅指定嘅5G 月費計劃啦，或者5G 寬頻計劃咧，咁你都可以加購呢個每月28蚊咧，就加呢一個 AI Connect 嘅功能，咁就可以唔需要 VPN 咧，咁都可以用到 ChatGPT 啊，或者其他唔同嘅 AI 嘅平台。K27咧就係關於一啲防毒軟件嘅一啲優惠嘅，咁好似 Norton 咁樣咧，喺會場優惠咧，咁就會送呢一個高達300蚊嘅超市禮券。咁而呢一個 Avis 咧，咁亦都會送呢一個高達200蚊嘅超市禮券回贈嘅。另外唔知點解防毒軟件咧，咁都放咗一啲Momex 嘅產品喺度啊。咁佢有一啲咧，譬如好似桌上嘅風扇啦，咁佢原價179咧就減到129蚊。咁好似啲拖板啊咁樣咧，咁亦都係即係189蚊嘅。咁另外咧，咁有一個坐地嘅風扇啦，咁佢都係由原價嘅599蚊啦，咁就減至呢個399蚊。隔離 K28 Super V 我哋尋日已經講過嘅，咁佢都係有啲充電線啦，亦都有一啲支持 3C 啦，或者唔支持 3C 嘅一啲尿袋嘅優惠嘅。K36啊，咁佢就有一啲電飯煲嘅優惠啦，咁799蚊優惠價。咁亦都有 Infinity 嘅尿袋啊，6000毫安電，清貨價只係69蚊。咁仲有佢一啲叉電器啦，佢可以支持埋呢個手錶嘅叉電嘅，亦都只係80蚊啫。咁仲有一啲耳機啦，咁可以大家去睇下嘅，就好似啲 Monster 嘅耳機啦，69蚊頭戴耳機嚟嘅。咁而家啲 hard disk 咧越嚟越貴啦，咁其實我哋而家我自己都好想去買一隻呢一啲外置嘅 hard disk 嘅。咁嘅1TB 版本啦，咁佢而家700蚊啦，咁2TB 版本799蚊，4TB 咧1049，而5TB 係1149嘅。咁另外亦都有 expansion 嘅變軌，即係硬碟啦。咁係2TB 起跳嘅，咁佢749蚊起跳，咁最貴就1099啊。內置嘅 hard disk 咧，咁都有啲優惠價嘅。咁對比起 SSD 嚟講咧，咪係 hard disk 嘅加幅其實唔算係好大嘅啫。
嚟到 K15、K17、K19啊，有 Lenovo 嘅展區。咁我哋見到啦，咁有啲 Lenovo 嘅平板電腦嘅，譬如好似 Lenovo Tab 4+128啦，WiFi 版咧849蚊，咁而 LTE 版咧就999蚊嘅。咁仲有 IdeaPad Plus 啦，咁係8+256版本啦，WiFi 版1499嘅。咁不過留意到佢隔離寫咗 Open Box 啦，咁即係呢一啲咧，咁應該係已經開過箱嘅一啲可能類似嘅陳列產品之類嘅。另外仲有唔少嘅電腦啦，有即減500、300嘅優惠啊！另外 Lenovo 呢度咧，咁都有一啲嘅電腦袋賣啊，咁最平咧咁300幾蚊都有嘅，咁349蚊啦，399蚊啦，咁499蚊啦，咁唔同款式唔同價錢。K11至 K12咧就係 ROG 啊，華碩 ROG， 咁佢今次咧咁同 ASM 咧都有合作嘅，搞咗一啲電腦節嘅限定活動同埋購物優惠啊。咁如你只要去呢一個攤位嗰度完成任務咧，咁就會送呢一個 ASM 啦，亦都會再送呢一個50蚊嘅預付卡啊。咁講到呢一張 ASM 咧，其實我自己用過咧，真係十分之好用嘅。不過全港啦、全球啊，可以超過130個地方可以使用嘅。咁你去到邊咧，你就只要喺個 app 度自己開 plan 就得啦。咁有指定嘅地方咧，亦都可以有全無限嘅數據啊！即係你中意任用都得。特別係翻大陸嘅時候，有時候我按下摩啊咁樣，咁你只要俾咗一個價錢出嚟咧，咁你就唔需要慳住，可以任用不停咁睇片，都冇所謂嘅。另外，你見到側邊有啲電腦啦，咁又係標一啲價錢喺度，咁但係隔離咧都寫要照價再減啊，咁所以咧佢只會比呢一個價錢會更加平嘅啫。Momax 嘅加購優惠啦，咁尋日講過啦，咁今日咧就唔再多講啦。iPad 嘅全年最抵優惠啊，咁你見到有機械鍵盤499減到299啊。咁亦都有一啲電競耳機啦，都係299蚊嘅。專業 microphone 啊，449蚊，由1499減到449，即係3折優惠，抵到爛。咁亦都有呢一個 G413 SE 嘅呢一個機械電競鍵盤啊，299蚊啦，亦都同埋有呢一個遊戲滑鼠咧，99蚊就有嘅。遊戲耳機299蚊，半價拍售。另外喺 J02嘅下方都有唔少嘅空氣清新機嘅優惠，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咁有啲咧可以減400嘅，咁有啲減300，咁大家可以過嚟啦，去留意下。咦？呢一個淨減1500蚊添，咁個優惠都相當之多嘅。後面就係 WD 啊 J11至 J14嘅攤位啊，咁我哋見到尋日咧咁有一啲價錢咧係冇 show 出嚟嘅，咁而家咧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啲價錢。再嚟就係 SanDisk啊，咁尋日嚟到啦，咁係未有價錢嘅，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啲可攜式嘅 SSD 咧咩價錢，咁我哋見到個價錢咧係咪真係貴咗好多？咁佢2 TB 啦，咁就3600蚊，而4 TB 咧6840蚊啊。另外唔同 SD 卡啦，同埋 micro SD 卡嘅價錢咧，咁都可以俾大家去望一望下嘅。咁不過佢哋都俾翻一啲嘅優惠嘅禮物啦，咁俾大家嘅。咁譬如你好似購買任何產品啦，滿1999蚊就會送呢個 SanDisk 嘅電腦支架啦一個嘅。咁而買滿1199蚊咧，咁就會送呢一個摺疊遮啊。咁而買呢一個 SanDisk Phone Drive USB 系列嘅產品咧，亦都會送呢一個 SanDisk 嘅旅行背包。咁望落去都 OK 靚仔嘅。咁同埋買512G 嘅 micro SD 卡啦、SD 卡啦、CF 卡啦、Phone Drive USB 啦等等嘅產品咧，咁亦都會送咗個 mouse 墊。咁最後就係如果你買任何一啲可攜式嘅 SSD 啊、Extreme Pro 啦，或者 micro SD Express 卡，又或者1 TB 容量以上嘅產品咧，咁亦都會送呢一個收納箱嘅。而256G 版本咧，亦都會送呢一個手提袋一個。另外仲有啲 USB 手指嘅優惠，咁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尋日我哋過嚟嘅時候咧，咁佢哋仲係 set up 緊啦，咁所以咧尋日係未見到有 Netgear 嗰啲產品擺咗喺度嘅。咁但係而家咧又多咗好多唔同嘅 Netgear 產品啦。咁其實其中一樣嘢最吸引到我咧，就係一個嘅 Arlo 嘅 IP Cam 啊。咁佢原本其實只係388蚊，咁而家會場優惠價272蚊啫。而
而呢個價錢咧，咁可以買到啲雲台嘅攝錄機啦。其實我覺得都算到相當之抵玩嘅。即係如果你平時啦，你可能自己有店鋪啊，或者有屋企有小朋友有寵物啊咁樣。咁如果佢走嚟走去嘅時候，佢會追蹤住你嘅人樣啦，追蹤住你嘅物品喐動啊咁樣。咁其實佢都係一個相當有用嘅一個工具。另外，今日咧有好多一啲職場嘅限定優惠嘅，咁譬如你購買指定嘅 Netgear 嘅 WiFi 7嘅路由器咧，咁就會送高達500蚊嘅超市禮券。咁而買 Netgear 路由器滿1000蚊咧，亦都會送一把遮啦。咁買指定嘅系列嘅產品啦，咁亦都會送呢個斜孭袋嘅。咁亦都有保溫保溫杯啦，同埋一個運動冰巾嘅。另外現場都有好多 WiFi 7嘅路由器啦，咁最低咁628蚊，咁亦都有其他唔同嘅選擇嘅，咁1180蚊、1188蚊啦、1788蚊啦、2988蚊等等嘅。J27至 J30 嘅 X-Power 嘅產品，咁我哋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優惠嘅，咁多得滯啊！咁其實我都唔想逐一去講啦，咁所以咧我逐一去 show 俾大家睇下，自己望下有啲咩嘅優惠產品。另一邊咧都有啲尿袋啦，有啲充電器啊、充電線啊等等嘅產品嘅，咁大家都可以望下。好似呢條8合1 2出4 100伏 PD 3.0嘅充電線咧，咁佢都係只係49蚊，咁由原價嘅219減到49蚊。另外都有啲 Sanrio 嘅產品啊，咁譬如好似磁吸嘅呢一個充電器啊，咁喺度119蚊，咁但係咧咁就查咗呢一個 3C 啦，同埋呢一個 QR code 嘅，咁即係佢應該呢一隻咧就唔可以去上飛機用。J33至 J34啦，咁 A Power，咁其實你見到佢個牆上面啦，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3C 嘅產品啦、配件啦，譬如好似 keyboard 啊、mouse 啊等等，咁佢亦都會有一啲Micro SD 卡嘅優惠嘅，咁我哋都可以望埋佢 SanDisk 嗰啲價錢係點樣嘅。咁就以呢一個32G 嘅呢一個 SanDisk Ultra 為例啦，咁佢呢個價錢係99蚊，而64G 咧135蚊嘅。咁另外亦都有 SanDisk Ultra 高啦，32G 咧115蚊，64G 就155蚊嘅。H32啊，咁佢哋咧有電子書優惠啦。咁今日咧佢仲加咗一個咧呢個 Lenovo 32G 嘅呢個 Micro SD 卡，只係50蚊啊！咁快啲過嚟搶啦！咁除咗電子書之外啦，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潮流嘅產品啦，譬如好似 Labubu 嘅公仔啦，甚至係包船陀螺啊，咁佢都有嘅。嚟到中間位置 H21至 H24啊，咁我哋都會見到再有 CSL 嘅會場優惠啊。咁呢一度咧，佢就有一啲手機嘅月費優惠啦，譬如 4.5G 嘅服務計劃咧，由原本118蚊啦，會場優惠99蚊一個月。咁由16G 嘅數據用量咧變成20G嘅，咁亦都會送呢個3G 嘅中國內地及澳門漫遊數據。咁而 5G 服務計劃咧，亦都係108蚊一個月咧，有30G 數據可以用。另外你上台啦，咁如果你只要每個月加購呢個48蚊咧，咁就可以攞到呢一個 H2 日本品牌嘅呢個智能嘅指紋鎖啊，而且仲要0蚊啊，唔使錢幫你去安裝添。桌面搖頭循環風扇，會場限定優惠價68蚊。尋日已經同大家介紹過呢個電視一番街啦，咁佢呢一度咧係同呢一個科柏去合作嘅，咁所以佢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嘅電視機，咁有 LG 啦、TCL 啦、Samsung 啦等等嘅，或者 Toshiba。咁 Samsung 尋日同大家講過啦，咁佢主打咧係一啲 Micro RGB 嘅電視機啊，佢有唔同嘅尺寸選擇。咁現場咧係亦都有唔同嘅品牌嘅電視機，咁尋日未有價錢啦，咁今日咧終於有價錢可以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大部分嘅電視機咧都係限量發售，仲有好似 TCL 電視啦，1799就已經可以買得到32寸嘅，仲有 Toshiba 啦、LG 啦等等，咁大家可以望下啲價錢。咁最平咧3580蚊都有43寸嘅電視。
另外都有啲電腦 mon 啦，譬如好似呢個 Samsung 電腦 mon 啦，180Hz 嘅刷新率啦，咁佢只係1380蚊，咁佢又支持2K 嘅解像度嘅。而好似呢個27寸嘅都係1150蚊，係 Curve Mon 嚟嘅。咁嚟到 H11 至 H14 啦，咁有 HP 啊，咁 HP 佢今次咧主打呢一個 HP 嘅第3代處理電腦啊。我哋再送你15樣禮品。係好多嘢送你，有15樣禮品喎。嗱包子、嗱滑鼠、嗱兩個介紹翻我，呢個分優惠喎，呢個紙禮品送俾你，仲有最後7度優惠啊！呢個價錢啊！再去到 G11 至 G12啊，華碩啦又係，咁今次呢一度咧就有啲 VivoBook 14啦，4998、6498，咁有 Vivo Go 14、4998同埋 VivoBook 15啊，都係4998嘅。好啦，咁我哋去到 G18、G20咧，亦都有3香港嘅一個 booth 嘅，咁佢現場啊會場限定優惠咧，咁佢有免6個月月費啊。咁同埋而家有一個會場限定優惠啊！咁如果你上台咧，就可以用呢個240蚊咧，就可以拎咗一部 TCL 手機一部啊！咁係咩 TCL 手機咧？咁佢就係呢個 TCL One Touch 4043嘅功能手機嚟㗎，咁佢有個座添嘅。G22、24啊，咁我見到啦，最吸引到我嘅地方啦，可能啲充電線啊，咁好似呢個 Type C 到 Type C 嘅充電線啦，咁佢最平只係28蚊啫。咁佢有幾個唔同嘅價錢嘅，咁28啦、30啦同43嘅。咁佢唔同嘅價錢咧，係代表咗唔同嘅一個 size 長度嘅。咁佢好似28蚊咁就係個30 cm 嘅，咁而佢35蚊咧就係120 cm 啦，而43蚊咧就係200 cm 嘅，即係2米長嘅。另外佢亦都有個電腦節特價區啊，咁你見到佢嗰啲個手提風扇，咁佢68蚊咧就有嘅，咁佢有3000毫安嘅續航能力啦，亦都有個屏幕啦，可以顯示呢個電池嘅電量啦，有個速度嘅等級同埋有唔同嘅充電嘅狀態嘅。一開3嘅呢個充電線咧，亦都只係48蚊啫，咁就120 cm 嘅，最高支持65W嘅充電，而可以上得飛機嘅呢個尿袋啦，都係只係99蚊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隻，就係99蚊嘅尿袋。咁佢亦都有呢個 3C 認證啦，同埋佢已經印上呢個 QR code 嘅。G27、G28 防毒軟件 Note 32咧，咁都有一啲優惠嘅。另外都有錄音筆啦，手寫版嘅優惠，咁299、569、799、580。G32嘅 Realtek 咁，尋日都同大家分享過有一啲 JBL 嘅產品、耳機產品嘅。咁我哋而家可以望埋個價錢啦，咁大概可能300幾蚊咧，咁都係有佢嘅真無線耳機嘅。JBL 嘅頭戴耳機咁佢都有嘅。咁喺頭先 G32嘅後邊啦，我哋都會見到啦，咁有一啲配件嘅產品嘅，譬如好似70蚊嘅 keyboard 啦、50蚊嘅 keyboard 啦，咁呢啲都相當抵玩嘅。咁另外咧，又係繼續一啲充電器啦，同埋一啲充電線嘅優惠嘅。而後面亦都有一啲 Mophie 嘅一個保護貼優惠啊。咁但係保護貼點解會有 trade-in 優惠咧？咁呢一個其實我都好出奇。咁所以頭先我都去問過，到底係點樣 trade-in 法咧？咁其實咧，所有嘅 trade-in 產品啦，咁就係譬如你要買一個保護貼啦，咁你拎翻相同嘅類型嘅產品，譬如你拎翻你舊機嘅保護貼過嚟咧，咁換咗個保護貼咧，其實就可以減100嘅優惠，即係話佢呢度標180蚊咧，其實你換 mon 貼咧就可以減100蚊，即係80蚊就可以換到啦。咁而頭先講嘅尿袋啦，咁佢一樣有 trade-in 減50啦，咁嘅原理都係一樣嘅，拎個舊嘅尿袋出嚟咧，去同佢交換啦，咁就可以去減50蚊噶啦。咁我哋嚟到而家 F32、F34啊，咁我哋尋日見到啦，其實有一啲類似無人機嘅嘢啦，咁同埋有一啲眼鏡嘅。咁我哋睇咗眼鏡先啦，咁佢係一啲 3D printing 嘅太陽眼鏡啦。咁我想問下啦，咁佢有冇一啲 AI 嘅功能㗎？佢冇，冇，即係普通眼鏡嚟嘅。就係佢 3D printing 嘅眼鏡咧，係可以做到好細緻嘅，係啦，平一眼鏡係做唔到嘅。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客人可以來貨，佢有個圖，我哋直幫佢做一個 3D 嘅圖，然後幫佢打印嘅。哦，即係任何嘅圖都可以做到。
咁譬如嗰啲 crossplay 咧，佢哋好中意一啲可能好特別嘅眼鏡啦，我哋就可以幫你做到咯。哦，但係需唔需要啲好特別嘅電腦技術去整幅圖出嚟嘅？唔需，我哋幫佢做。你哋幫佢做係啦，佢淨係俾錢，跟住俾設計我哋就幫佢做。之後明白。係啦，咁呢個係好特別嘅。咁另外咧，都介紹喺呢一個穿越機咧，咁好多人都話同其他大牌子有乜分別？呢個係我哋公司叫佳景啦，係啦，自己研發嘅啲老師，咁啊戴住呢個眼鏡啦，跟住個穿越機。佢前面有個鏡頭嘅，哦，有個鏡頭嘅，係啦，就可以跟住佢去玩啦。咁用呢一個去控制，特別嘅係我哋好似砌模咁樣，我哋有成個 kit，佢係由0到1自己砌出嚟嘅。哦，即係成部機都係自己砌。冇錯啦，咁我哋會教埋佢點樣砌呢一部機啦。咁呢個係一個碳纖嘅。但係難唔難砌嘅？通常同埋砌通常要幾耐？又燒焊又應該要係砌成10個鐘頭。哇！砌10個鐘先可以玩到。慢慢，佢熟悉砌嘢喎，唔熟悉砌嘢我摸板摸咯。哦，即係當砌模型咁砌。冇錯啦，咁佢中間嘅樂趣就係佢砌完一個之後，佢可以改良，佢覺得自己點樣要快啲，點樣去輕啲再快啲，呢個係佢可以自己研究咯。係啦，咁佢有呢個比賽嘅喺內地。咁佢個電池可以用到幾耐啊？呢啲唔係用好耐嘅啫，我諗相信如果你全速嘅半個鐘頭至9個字玩完嘅。哦，佢係1800毫安嘅電池。其實唔係好多。半個鐘左右。係啦，冇錯啦。咁佢個眼鏡可以睇到啲咩㗎？佢係有個 mon 喺入。嗱，我可以開俾你。好啊。咁佢呢個眼鏡咧，又可以配合呢一個穿越機啊，去使用嘅。眼鏡啦。哦，咁你見到佢入邊係有個 mon 咧，可以顯示畫面嘅。咁暫時因為未插電，所以暫時咩都見唔到。咁而家插咗電咧，你其實見到入邊咧個畫面嘅。咁其實你又可以透過呢一個眼鏡咧，去望到呢一個航拍機啦，可以望到嘅嘢嘅。咁而家就咁肉眼睇咧，咁我覺得個畫面咧都算係清晰嘅。咁其實咧，我覺得呢樣嘢都比較特別嘅。我哋見過買手機、買電腦、買平板有一啲 trade-in 優惠，但係我真係未聽過，可能就係買 mon 貼都可以有呢個 trade-in 優惠嘅。咁另外佢哋都仲有一個海信電視機嘅優惠，43寸 4K Google TV 陳列清倉啊！咁一個電腦節優惠價咧1388蚊，咁而且仲包埋呢一個上門保養添。係啦，咁呢一個啫就係1388蚊嘅電視啊，1388蚊可以買到一個 4K 電視，真係平到爛啊！真係。F28、F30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啲嘅柯達嘅千禧年盲盒啊，咁260蚊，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呢一啲機嘅話咧，都可以過嚟去買嘅。咁嚟到 G27、G28啦，咁亦都有 Mercury 嘅呢一個品牌，咁呢個品牌可能大家比較少聽，咁其實佢係主要咧係賣一啲 WiFi router 嗰啲嘅，咁譬如有啲 WiFi 7 router 啦，咁而且佢個性價比相當高嘅。咁只係有啲可能899蚊，甚至179蚊嘅 WiFi 6路由器都有嘅。咁而我聽聞啦，咁其實都唔係聽聞嘅，其實我都同啲相熟嘅人去傾過啦。咁其實呢個 Mercury 咧，其實佢係屬於 TP-Link 旗下嘅一個子品牌嚟嘅。另外好似 4G 嘅 WiFi 蛋啦，咁佢會場優惠價咧都係329蚊。另外佢都有一啲 WiFi camera 嘅優惠嘅。G17、G19啦，Ideal Radio Limited 啦，咁其實你見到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優惠嘅，咁譬如好似有一啲有線耳機啦、尿袋啦、充電器啦等等，咁其實你見到佢啲價錢咧，咁都唔算係好貴嘅，有啲34蚊，有啲14蚊，有啲31蚊、26蚊，咁全部都係好平嘅。咁但係咧，佢唔單止平之餘咧，佢仲有額外嘅優惠啊。咁譬如好似佢會場優惠價啦，咁任揀6件咧有75折，8件有7折。咁4件都有8折嘅，咁所以咧佢本身咁平之餘咧，咁亦都可以再更加平嘅。ROG 啊，咁尋日有講過咧，咁佢有一個黃仁勳嘅親筆簽名喺度嘅，咁但係點解冇人過嚟喺度朝聖下嘅？黃仁勳啊！MSI 嘅電腦優惠啊，咁我哋暫時見到最平7999有呢個 i7 嘅處理器啦。
我哋再望埋其他。揾到仲有更加平嘅選擇啦，咁就係6499嘅呢一個用呢個 Intel Core 5嘅處理器啊，咁佢有14寸嘅全高清屏幕啦，咁亦都有呢個512G 嘅 SSD 嘅。咁尋日冇留意到啦，咁其實原來喺隔離咧亦都擺咗一個 Belkin 嘅呢一個攤位，咁我哋都可以有好多 Belkin 嘅配件產品可以去購買嘅。另外佢有啲尿布啦，咁支持 3C 嘅，咁佢都有優惠嘅，109蚊就已經有交易㗎啦。F01咧係一個 JBL 嘅展位嚟嘅，咁佢有好多唔同 JBL 嘅耳機啦、音響啦等等唔同嘅產品嘅。而佢隔離仲有 Wacom 啊，咁佢亦都有一啲繪圖嘅平板電腦，咁呢啲尋日都有介紹過嘅。咁我哋去到 D11咧，咁有呢個 Acer 嘅電腦優惠啊！咁我哋見到咧最平嘅文書王咧，咁有3999啦，咁就有嘅。咁佢有15.6寸嘅大芒啦，咁然後 IPS 屏幕嚟嘅，咁就8GB DDR4 同埋256GB嘅 SSD。咁但係另外最多人買嘅款式咧，咁有呢一個 Ultra 5嘅呢個電腦啊，咁512GB版咧只係5499，而1TB 版咧就5999。咁佢亦都會有呢一個16GB嘅呢一個 DDR5 嘅記體嘅。咁另外店員都介紹過啦，如果你想揾一部比較輕身嘅電腦咧，咁都可以選擇呢一部嘅 Swiftlight 14啊。咁佢只係1.1kg 嘅啫，咁佢個價錢咧就係5499蚊。D15、D16啊，信寧科技有限公司，咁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電腦 mon 嘅，咁佢最平27寸咧只係799蚊，25寸咧599蚊，咁相當性價比高嘅。尋日睇咗好耐咧，以為中國移動冇擺 booth 啦，原來佢今年咧一樣係有嘅，咁佢就係喺個 D15、D16嘅隔離。咁我哋就咁睇啦，見到佢嗰啲價錢咧，咁同平時係差唔多嘅。咁但係佢都有一啲職場嘅優惠啦，佢就話職場登記咧有一啲額外嘅優惠啦，同埋送一個 MyLink 嘅積分嘅。咁額外嘅優惠係咩咧？咁我哋暫時呢度咧就未見得到嘅。另外有啲桌上電腦嘅組合啦，咁最平咧2999蚊，有文書嘅台機啊。咁佢就用 AMD 嘅處理器啦，有8GB DDR4 RAM 啦，同埋512GB嘅 SSD。另外都有一啲3000蚊左右嘅機款選擇，咁大家可以都望下嘅。E21同埋 E23咧，咁就係 Canon 嘅。咁尋日咧，我哋都未見到有呢一個展位嘅。咁佢而家現場去買機啦，佢會送一啲超市嘅電子禮券，同埋有唔少嘅 printer 都會有一啲電腦節嘅限定優惠價嘅。咁大家可以望下。Edifia 係一個音響品牌啦，咁我屋企咧都有用過佢嘅喇叭嘅，咁佢嘅聲音咧係音色係好唔錯嘅。咁我哋睇下佢有啲咩優惠先。咁佢唔少嘅產品咧都係有呢一個免費送貨嘅服務，咁唔使你喺電腦節會場啦搬翻屋企咁辛苦嘅。另外仲有一堆嘅喇叭可以選擇，咁亦都有一啲耳機嘅。D21至 D26嘅展位咧就係 Ugreen 啊，咁 Ugreen 咧咁其實即係中文叫做綠聯。咁其實平時咧好多時候我喺淘寶啊或者拼多多咧去買一啲充電線咧，咁我都會選擇綠聯嘅。咁佢以大陸品牌嚟講咧，咁佢口碑都算係唔錯嘅。咁佢而家今次咧，佢都有喺呢一個電腦節嗰度擺 booth 嘅。B22係 Kingston 啦，咁 Kingston 都係出名係 SD 卡啊或者 USB 手指嘅，咁佢都有價錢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譬如好似呢個 SDG4 嘅呢個型號咧，128GB 咧300蚊，咁512GB 980蚊。咁另外我哋可以睇埋其他嘅，譬如 USB 手指啦，佢可以喺手機用嘅。iPhone、Android 都用到，咁128GB 就110蚊，而256GB 咧220蚊嘅。咁而普通嘅 USB 手指啦，咁就有呢一個200蚊同320蚊嘅選擇。咁平嘅都有嘅，咁平嘅話就有60蚊、90蚊、200蚊。
咁嚟到 B29嘅 booth 咧，咁係一啲 3D printing 嘅機啊。咁佢唔係去幫你做設計嘅，而係佢哋係賣呢個 3D printer 嘅機啊。咁佢個價錢咧由千幾蚊啦，去到2萬幾蚊都有嘅。好啦，咁電腦節嘅第一日咧，咁我哋已經同大家咧行完差唔多成個場啦。咁相比起尋日嘅傳媒導覽咧，我哋今日可以見到更加多唔同嘅廠商去擺一啲 booth 啦，同埋見到有唔同嘅優惠啊。咁理論上咧，你睇完呢條片咧，咁你大概都知道值唔值得去入場嘅。咁如果你有興趣有嘢想買嘅話，當然嚟到買飛入場啦。咁如果冇嘢想買嘅話，咁你睇完呢條片都可以慳翻少少時間啦。好啦，電腦節第一日嘅拍攝咧就到呢一度結束啦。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鐘仔，咁我哋有咩新片咧就會第一時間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下次見啦，我係阿坤，拜拜。